問這生誰做主宰？有些隱秘成為障礙，我這扇窗從未打開，世間一切不可以進來。難道現實沒人能配一對，剩低我和我是同類？留下絕密事情纏結在心裏，夢想要拼命去追。唯有你最明白我，天窗解了鎖，誰想等失去那天悔不當初？我彷彿從頭活過，仿似一生為了什麼？不必怕闖禍，無懼燒起火。其實你都知道佢唔係兇手，點解係針對佢？我同你都一樣，覺得佢講緊大話。我都覺得佢唔係兇手，所有嘢太巧合啦。佢個女葉朗晴係血字殺手個目標，馬穎同埋楊碧新爭執完，跟手就俾個血字殺手殺咗。而我哋揾到屍體個地方咁偏僻，佢咁啱又喺現場，所以我覺得佢有好多隱瞞住我哋，佢同血字案殺手係有關。我同你嘅睇法一樣。上次馬穎嗰單 case 請佢翻嚟，咩都問唔到，所以今次用啲方法。江 Sir， 我覺得你咁樣做好有問題。我唔明你講緊咩喎？我提議請楊碧心翻嚟，係希望可以盡快搞清楚件事。你韞住喺入邊咁耐，搞到佢又凍又攰，然後重複咁問佢同一條問題，精神摧殘佢10幾個鐘，等佢意志最薄弱嘅時候，逼佢講真話。Dr. Ray， 我希望你明白，我做所有嘢都係依足程序。我同你講，你唔可以用一般嘅反嘅方法嚟對佢。如果你搞到佢有精神病發，你孭唔孭得起？佢有精神病？呢一份係楊碧心嘅病歷，佢係我嘅病人。本來我係唔應該隨便咁披露病人嘅私隱，但係為咗保障佢嘅權益，我要話俾你聽，佢係有精神分裂、有幻覺、幻聽、幻觸。佢自己一個人喺裏邊會有幽閉恐懼，隨時會病發。Sorry 啊，我哋唔知佢有病。呢個病連佢屋企人都唔知。咁我哋應該可以點做？我明白你哋好想問佢攞料，但係呢一個時候，你哋唔適宜喺度。我需要單獨咁同佢傾，等佢情緒穩定、舒緩，你哋先再問話。咩咁清？係咪有啲凍啊？你想點啊？飲啖水先。佢哋行開咗，呢度得返我同你嘅啫。我哋可以慢慢傾。你叫咗我嚟呢度，我等咗好耐啦。佢哋幾時嚟啊？你好似好緊張喎。放心，我係嚟幫你嘅，等件事可以快啲解決。嗰啲人全部都係你殺嘅。如果我殺咗人，要嫁禍你嘅，
我只要隨便咁喺條屍側邊擺低你隻耳環，你就已經一身蟻。唔好講啊！我而家係驚警察會聯想起你殺馬榮呢一件事，你再亂諗嘢嘅會好辛苦。放鬆啲，飲啖水先。你唔認真咁答佢問題，件事係解決唔到。一陣佢哋入到嚟，會坐喺我呢個位，你記住，淨係望住呢度，千祈唔好望過隔離。點解啊？因為我驚你一亂諗嘢，又會見到嗰個戴住黑色帽嘅貴婦，同埋拎住公仔嗰個細路女。你千祈唔好諗住，佢哋企喺嗰邊望住你，唔好望啊！如果你一緊張，你就飲啖水，等自己放鬆下。只要你一同佢哋講嘢，警察就會知道你有精神病，你就要入精神病院嘅。放心，我會幫你。楊碧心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佢問緊你啊，馬榮係咪你殺㗎？楊碧心，你聽唔聽到我講嘢啊？佢哋問緊你啊。楊碧心，我喺留言網度見到嗰度，話好靚，咁我咪去睇下咯。你頭先所講嘅行山網，之前係有提過呢個地方，但係對上一次留言已經3年前，你咁都睇到？咁你睇到我睇到有咩出奇？喂，你頭先喺電話度同我講話我媽咪係你病人，佢一直都唔想你同朗晴知道，但我怕心姐佢會頂唔住。楊碧心，楊碧心，我問你啊，點解每次發現血字裸屍你都喺附近？你咪知道啲乜嘢啊？我唔知啊，我唔知啊。係咪人要挾你啊？你要講真話，我哋先至幫到你㗎。你係咪有嘢隱瞞我哋啊？我問你啊，講啊！馬榮係咪你殺㗎？你仲未答我？點解要殺我？媽咪話唔可以講計劃，叫你殺咗幾多個人？馬榮係咪你殺㗎？殺咗幾多個人？好嘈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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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心姐，唔好再問啦，佢唔係犯嚟㗎。媽咪佢已經好唔舒服㗎啦，佢俾唔到口供你哋㗎啦。不如俾心姐休息下啦。心姐喺裏邊咁耐，辛苦你。唔知佢哋幾時又嚟搞我？你話江 Sir 佢哋啊？可能係其他人。心姐，我係精神科醫生，我有專業嘅意見俾江 Sir，話你而家咁嘅狀態俾嘅口供，法庭未必會受理。
佢哋唔會再嚟騷擾你，問你去自殺手嘅事㗎。心姐，你望住我，望住我雙眼啊！你信唔信任我？Dr. Wei，頭先我叫你唔好望我隔離，點解你唔聽啊？我叫你唔好諗咁多嘢，會好辛苦，點解你又唔聽啊？唔知。唔緊要，覺得唔舒服嘅，翻去食咗呢樽藥，會幫到你嘅。點解搞到咁夜？咩發現啊？睇下班兄弟好努力咁做緊嘢。係？呢啲就係絲光綠營啦。雖然我唔係法醫昆蟲學家，但係我好中意救佢哋。我問過我嘅師姐啦，佢話喺溫度攝氏26至31度、濕度70%至80%咧，就最適合絲光綠營產卵同埋發育。今日同我發現場環境一樣。佢哋好錫仔女㗎，專登飛埋嗰啲腐肉嗰度產卵，咁樣可以提供大量嘅蛋白質俾啲下一代吸收同埋發育。啲肉越臭咧，同埋越爛，佢哋就越中意嘅。唔止啊，人同動物嘅排泄物佢哋都好 like 㗎。喂，你仲食啊？做咩啊？一睇就知擺超過8個鐘啦，應該開始都腐爛發臭。啱你啲兄弟多啲啊！好浪費啊！嚟啊，帶你食嘢，行啦！要錢買㗎，食咗唔安咪得咯。喂，江 Sir。陽星冇見過喎。好啊，我見到佢叫佢打俾你。拜拜。頭先佢約我食宵夜，我冇去啫嘛。鬧交啊？阿琪講啊。你哋唔係公開咗嘅咩？不過其實佢唔講我都估到啦。之前喺廁所鏡櫃見到個蘇跑。其實我喺度住會唔會阻住你哋㗎？咩蘇跑？你唔知啊？即係江 Sir 特登留喺度，想我發現。其實你一路唔俾人知，又唔同佢一齊住，你係咪唔想俾人覺得你靠佢啊？我想咩都靠自己，好似你拆彈咁 ，one man risk。其實一個人幾好啊！我哋分咗手啦。點解啊？唔好問點解啦，咁兩個人唔夾，早啲分手都係好㗎。不過咁，我會繼續留喺特案組，佢始終係一個好 fit 嘅 leader。好彩你繼續留喺度咋，如果唔係朱基，勁風就少咗個好 partner 啦。你都知有朱基？爆炸前一晚發現㗎。係咧，咁上次同你一齊拆彈嗰個人係朱基定係勁風啊？本來攞住炸彈嘅嗰個係勁風，但係最後走出嚟嘅係朱基。朱基都好勇敢喎，雖然佢好似好孱，但佢意志力真係好強。當勁風有事逃避嗰陣，佢就會走出嚟。咁你又冇睇小勁風，其實勁風好緊張佢嘅兄弟㗎。佢嗰次就係為咗揾朱基出嚟，上咗天台跳落嚟，爭啲跌死啊！我明啦，朱基連個兄弟爭啲跌死都唔肯出嚟，但係你嘅生死關頭咧，佢就即刻衝出嚟陪你去死。睇嚟朱基對你，朱基唔捨得你一個人 one man risk， 所以可以出得翻嚟。咁如果勁風出唔翻嚟，咁點算啊？你都好緊張勁風喎，小心啲俾佢呃啊！係咩？我覺得佢幾得意咋。如果要佢一路留喺入邊，佢應該會癲咗。不如你試下同朱基傾下，135就朱基，246就勁風。咁星期日咧？抽籤咯，最公平。
揾咗研究法醫昆蟲學嘅師姐 Dr. 張一齊去確認過，喺唔同嘅腐屍身上面咧，揾到嘅蛆蟲都係屬於呢一隻絲光綠蠅。絲光綠蠅多數係出現喺住宅附近同埋郊外，所以唔可以確定呢一度究竟係咪第一兇案現場。師姐嘅意見其實同我嘅推斷亦都係一樣。絲光綠蠅喺屍體上面由產卵到孵化成蟲，大概需要14至15日，所以可以根據佢哋嘅產卵數量同埋蟲蛹嘅數目咧，可以推斷出喺腐化得最嚴重嘅屍體身上，蛆蟲已經去到第16代，即係話受害者 A 大約8個月前被殺，而受害者 B 身上面嘅蛆蟲咧就去到第12代，即係話6個月前被殺。受害者 C 身上面嘅蛆蟲咧就去到第8代，即係大概4個月前被殺。冇錯。而我哋首先揾到嘅屍體身上面咧，揾到嘅蟲卵就仲未孵化成幼蟲，所以可以推斷佢嘅死亡時間唔超過1日。而何法醫根據肝溫、屍斑同埋屍僵去計算出嚟嘅死亡時間，亦都係我哋發現屍體前嘅18至20個鐘，亦都同我哋嘅結果係吻合嘅。4個死者死亡時間相隔2個月，係有規律喎。之前你講過呢個係同連環殺手嘅冷靜期有關。冇錯。2年半前嘅3位死者，佢哋嘅遇害時間都係相隔2個月，同呢一個冷靜期冇問題。Dr. Wei 啊，你比任何人都熟悉呢個殺手，你點睇啊？大家同唔同啊？新鮮出爐蛋撻，整件甜品先。哇！仲有咁多啊！你哋一定食唔晒噶啦，留翻聽日食。蛋撻要新鮮食先好嘅喎。幾好味都冇胃口啦。Dr. Wei 啊，不如講翻單案啦。講緊啊！你嘅意思即係話連環殺手殺人就好似我哋食嘢咁，佢肚餓就會出嚟揾獵物，行兇之後就好似我哋食飽咗之後咁，有一段時間停落嚟，因為佢已經滿足。唔單止係咁，佢殺完人仲會覺得好 high 同好興奮。不過佢隔咗一排，佢就會打回原形。佢會覺得好寂寞，同開始後悔，情緒仲開始混亂。佢開始覺醒，想做返一個普通人，就好似我同你咁。不過再過多一排，佢嘅慾望就會令到佢肚餓。冇乜特定嘅原因嘅，可能係望到啲好緊緻嘅肌膚，聞到少女嘅體香，又或者聽到好好聽嘅聲音，佢就會忍唔住再次犯案。如果係咁，佢好似個計時炸彈咁，每2個月就會爆一次。咁如果俾着係你，你會點拆？我會先了解嗰個炸彈嘅結構。不過今次係有啲複雜嘅。嗱，佢埋咗3條屍，明明係唔想俾人知道，但係佢哋殺咗1個人，係話俾我哋知道佢殺3個。咁佢想點呢？其實佢咁唔穩定，佢會唔會係失咗控？呢個連環殺手佢 IQ 同 EQ 都好高，佢比我哋任何一個都冷靜，所以我哋唔可以咁容易俾佢分散注意力。我仍然堅持，佢呢段冷靜期一定係因為愛情。我喺現場已經講過，你呢個推論係錯嘅，因為你解釋唔到，如果有愛情，點解佢都仲要殺3個人，同埋埋條屍？因為佢好愛呢個人，佢愛呢個人愛到佢唔想俾佢知道自己做啲咁嘅嘢，所以佢隱藏，要掩飾。點解咁講啊？因為嗰4個死者血字分析出嚟㗎。有少少眉目嘅。有少少眉目。不如講出嚟俾你聽打。江 Sir， 逼佢都冇用㗎啦，咁打幾10個鐘都冇瞓覺，佢老實晒，俾佢休息下。顏色使你唞下喎，仲跑得咁搏命。我啱先知道媽咪有病，又唔知勁風幾時出翻嚟。我要操 fit 啲，先可以保護到媽咪同感情。
估唔到你都跑得下㗎嚇！可能我哋有競爭啩？呢個好嘅對手先至可以進步嘅。你講得啱啊！血字殺手都係一樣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啲血字已經講咗佢3年嘅心態。不如咁啊，你用筆跡分析，我用心理剖繪，練得轉啊！兇手嘅犯罪心理一共係分4個階段。第一個階段就係頭嗰3個死者，佢落筆好重，收筆好倔，即係證明佢當時嘅心態係充滿住憤怒同埋恨意。我可以想象得到佢當時嘅狀態好緊張，佢手腕落實咗，甚至乎連彎都轉唔到。我第一次見到第一個受害者嘅時候，我見到佢個身體好乾淨，連頭髮都梳得好整齊。我覺得呢一個兇手係一個好溫柔而且好整潔嘅人，佢唔會令受害者承受多餘嘅痛苦，佢根本唔想殺人，佢冷靜落嚟仲會同情受害者。你頭先所講嘅恨意同憤怒，以我嘅心理剖繪，我覺得佢係將另一個人嘅感覺投射喺啲受害者身上。第2個階段冇死者，因為血字殺手佢得到咗愛情。你可以信任我，話俾我知發生咩事。你覺得血字殺手得到愛情之後就唔會再殺人咩？就唔會再有慾望，唔會再諗呢啲嘢咩？佢會諗嘅，佢梗係會諗。佢殺人唔係單純為咗殺死嘅慾望啊，而係可能係滿足緊一啲更加深層次嘅慾望，例如愛同關注。之後佢得到咗，佢滿足咗，所以佢唔再殺人。所以我認為嗰2年係佢人生入邊最快樂嘅2年。你認唔認同啊？有陣時得到咗再失去，可能比從來冇擁有過更加痛苦。我認同你嘅講法，所以第3個階段佢啲字就係咁。喺掘上嚟嗰3條絲上邊身上嘅字，嗰啲筆畫嘅 baseline 全部都向下。同埋嗰啲筆畫一路向底部伸延，即係話佢當時嘅情緒係好負面同埋好低落嘅，同佢之前好亢奮嘅寫法完全唔同。我估計可能佢呢個中意嘅人可能知道咗一啲嘢，令到佢唔能夠再喺愛情度得到滿足，所以佢就唯有繼續殺人。同埋佢啲字入邊有好多交叉，即係話佢自我評價好差嘅意思，仲有剔同埋勾，勾仲向右面，即係自我批判，即係話佢知道自己做錯咗一啲嘢㗎，但佢唔想俾佢愛嘅人見到，所以佢就唯有埋咗呢3條絲佢。咁浪情咧，之後個受害者咧，點解釋啊？我諗，因為佢咁愛嘅人離開咗佢，唔係，因為佢咁愛嘅人離開咗呢個世界。你覺得係血字殺手殺咗佢？我唔知，不過喺第4個階段，佢變得好張狂，冇晒顧忌。你見到佢寫嗰啲字咧，每一隻都好跳，而且橫筆向前推進，即係話佢好亢奮、好期待，佢想挑戰特案組。浪情喺出事之前，特案組都未成立。如果佢要挑戰警方，佢一樣可以殺咗浪情㗎。咁點解佢要放生佢，要佢成為唯一嘅幸存者？呢一點我都未完全諗得通。精神有問題嘅人咧，有陣時好難明白嘅。我自己咁多年見過咁多病人，有時候都捉摸唔到佢哋諗乜嘅。但係我覺得呢個血字殺手，佢唔係有精神病。
sorry。你睇下，你仲記唔記得你細個飲過嗰碗湯？心姐佢啱啱先病發啫喎，你擔唔擔心啊？我翻去睇佢先。你睇乜嘢啊？啊？你睇乜嘢啊？哎呀，冇睇啊！你前個頭仔，點解升唔到啊？點解升唔到？點解升唔到？媽做咩啊？做咩事啊？媽流血啊！流血啊！我唔知啊，點解會咁㗎？點啊？痛唔痛啊？死咗你媽！對唔住，你個兒歌恐懼肯定係我遺傳嘅，對唔住。媽，你講咩啊？你唔好亂諗啦，已經好返㗎啦。個電視點解？朗晴，咩事？我見到好多幻象，我分唔到邊個係真，邊個係假。點解會咁㗎？doctor威就我講過，媽咪係精神病，之前可能病復發啦。媽，你以前醫得翻好，依家都可以醫翻好㗎，嚇，唔使擔心啦，會好㗎。朗晴啊，幫我做樣嘢。做咩啊？翻加拿大揾你個樣冇。媽，我唔翻。唔好黐住我，你好危險啊！你唔好黐住我。會離開你嘅，我要陪住你。有阿哥喺度，我哋唔會有事㗎。係啊，我哋咁難得先一家團聚，朗晴就係因為你先好翻。你而家有事，我哋點會抌低你？我哋點會抌低你？點解會咁嘅？我想好翻，我先翻嚟香港。點解而家會咁啊？會好翻，會好翻，會好翻嘅。點解會咁啊？會好翻，會好翻。阿媽飲湯，阿哥飲湯。靚湯嚟啦！大家食飯。食飯。冇飲啊！冇飲。我唔知我頭先有冇擺到嗰啲嘢咯。頭先咧，你瞓咗，煲湯咧係我同朗晴煲㗎，你唔好落任何嘢落去啊！嚇，放心，冇事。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對唔住啊！媽咪啊，有冇食藥啊？阿doctor佢同我講，佢話你驚咗啲藥嘅副作用，佢已經教過啲藥㗎啦，會好啲㗎啦。我唔要食佢啲藥啊！媽，佢醫得好我，都一定醫得好你㗎。你信佢就得。我真係唔相信佢啊！你哋唔好知佢咁多，好危險啊！媽，你唔好亂諗啦。媽咪啊，點解唔好似佢咁多咧？佢有咩問題咧？做乜嘢啊？你真係當我神經病啊！我依家講咩都冇人信，係咪啊？唔係啊，我醫生咪就係想咁樣咯。唔係啊，阿媽，阿媽。阿媽咁多年嚟有病都唔話俾我哋知，佢自己一個面對咗咁耐。因為佢唔係一個人㗎啦，佢有我哋喺佢身邊啊，我哋對佢嘅支持咧，對佢嚟講係好重要㗎，知唔知啊？嗯。我嗰陣時咧都偷位用家庭治療醫好咗我，都係佢有辦法。咁而家阿媽唔食藥，等我同佢傾下先。你電話入邊嗰個係我嚟㗎？係啊。
你幾時影到張咁相啊？唔係嗰陣時攝影比賽入圍慶祝嘅時候影嘅咯，跟住就擺咗做 case 啦。做咩？咁即係話你攞獎嗰日，即係你出事嗰日都用緊佢咯。你喺屋企睇住阿媽先，我出去做啲嘢。做咩啊，哥？入嚟啊！朗晴打個電話俾我，話心姐佢唔肯食藥。如果你揾到佢嘅，叫埋佢上嚟啊！我有辦法令佢食藥㗎。我媽咪本來已經好翻㗎啦，係你搞到佢復發。睇嚟你唔係好冷靜喎。斟杯水俾你飲啊！通常有精神病人要照顧身邊嘅家人，一定會好大壓力。我頭先話你搞到我媽咪復發，你避開我眼神，即係我講中咗啦。我係一個精神科醫生，只會為病人着想，唔會害佢哋。仲有，你唔好忘記，你個妹都係我醫翻好嘅。你咁樣做係因為覺得好玩啲？點好玩法咧？你係綠眼殺手，朗晴係你最愛嘅人死咗之後第一個憐憫，但係你放過咗佢，因為我。你殺佢嗰陣，你見到佢電話殼後面有我哋兩兄妹嘅合照，你已經殺得太多憐憫，所以你再用呢種方法去殺人，再寫血字已經滿足唔到你，你要揾新嘅刺激，所以你挑戰我，你搞癲我媽，搞我妹，都係衝住我而嚟。估啱咗一半啦，我係衝住你而嚟，不過唔係挑戰你。我只係好好奇，一個14歲衍生出嚟嘅人格，點解可以識咁多嘢？所以我想同你鬥一下。你冇令我失望啊？我識你咁耐都冇諗過你有紅黃意識症，你應該戴緊 con 遮住你隻綠眼。喺香港有呢個病嘅有幾百人，就算真係俾你估中，你冇確鑿證據拉我，就咁呈上嗰10幾隻血字呈堂，就話我係綠眼殺手啊？你唔記得我識寫2種筆跡嘅咩？我梗係知要有證據啦，嗰8隻手指尾應該就喺呢度，嗰啲係你嘅戰利品，你隨時都可以攞出嚟睇。果然冇令我失望，估啱咗，啲手指就擺喺度咋，隨便。多謝你同我傾偈傾咗咁耐，我而家覺得好滿足。仲有，今日我同你做 gym 嘅時候，我已經知道你個體能去到邊啦。就算你幾聰明，你體能都唔及我。我仲有證據可以證明你夠力練團之時，同埋睇到我隻綠眼啊嘛，係嘛？神嘅咩你？想攞命啊？勁峰，我係朱基，我俾你碾死咗啦！兩個搞咩啊？殺人咁判嘅？我就係想殺人。你想殺人？我啱啱同朱基喺度研究緊血字殺手同受害者嘅內心世界，點知朱基頂唔順，你咪出咗嚟咯。哦，個殺人仔佢梗係頂唔順啦，追巴士佢索氣嘅。啊，等我嚟。唔使啦，勁峰，你以後都唔好再俾朱基出嚟。
點解咧？你匿埋匿得太耐，好多嘢你唔知。心姐佢患咗精神病，阿媽佢有病？心姐佢而家有好多幻聽同幻覺。你再同朱基咁樣出嚟一時一樣，你要搞到佢分唔到真定假，咁樣只會令佢嘅病情更加嚴重。阿媽點解會搞成咁嘅？我開頭以為心姐佢17年前精神病發，傷害過你，先衍生到朱基出嚟。但後嚟我發現朱基應該喺再早前已經出過嚟，所以搞到心姐更加無所適從，加上佢有精神壓力，導致佢有精神病。冇聽朱基講過嘅。外國有好多病例嘅，好多好聰明嘅人格，知道自己唔係一個人，所以佢有私心，有妒忌，想長期霸住個身體。我諗朱基都係因為咁樣，所以唔出嚟，有嘢瞞住我哋。唔會嘅，朱基佢好為我嘅，你知啊？心姐之前都未翻嚟，朱基又唔識眼星，我諗親情加愛情會好想令到佢做翻一個人嘅。嗱，講真，我點諗 ？sorry， 講嘅。哥，你喺邊啊？阿媽有冇揾過你啊？冇喎，咩事啊？阿媽唔見咗啊！啊？阿媽又唔聽電話，都唔知佢去邊。我都未諗到，不過我驚佢病發起上嚟，唔知會做啲咩。你意思即係話佢會傷害自己啊？有咁嘅可能。佢之前同我講話，佢一直俾啲幻象困擾得佢好辛苦。我諗佢出嚟就係唔想見到呢啲嘢。咩幻象嚟㗎？係一個貴婦同一個細路女，仲有馬榮。我估佢出嚟就係想消滅晒呢啲幻象。個貴婦同個細路女，我真係唔知邊個。但係馬榮出現過嘅地方，我哋分頭揾啊！好，唔該晒。OK。喂，阿哥啊，阿媽唔聽電話啊，揾極都揾佢唔到啊，我好擔心啊，不如我落街揾佢啊！唔好啦，我同 doctor 已經分頭揾緊㗎啦，大概都估到阿媽佢喺邊㗎啦。你放心啦，總之你喺屋企，如果阿媽人翻到嚟嘅話，你起碼可以睇住佢啊嘛，好嗎？咁你一有咩消息，你又即刻打俾我喎。OK，係咁啦。拜拜。今晚真係風雲變色。根據天文台記錄，喺2009年9月9日，1小時內錄得雲對地閃電高達13102次。唔知今晚有冇機會打破？係你啊！我唔想再見到你，你殺死！放手啊！媽咪，冇，媽咪，你咁樣會練死自己啊！放手啊，媽咪！
媽，望住我，望住我，望住我，我係勁峰，我係勁峰，望住我，我同浪晴喺屋企等緊你㗎，我哋唔可以冇咗你，你唔可以有事。我好驚啊！好驚啊！唔使驚，你頭先有冇見到馬偉啊？佢唔喺度，佢死咗㗎啦，佢死咗㗎啦。佢係死咗，我親手殺㗎。唔係啊，唔係你殺，你冇殺到任何人，你頭先捏住自己啊，幻覺嚟㗎。係我殺㗎，但係我自首，但係我自首。唔係啊，媽，唔好亂講嘢，你唔舒服啊，你要食藥，你要信多頭啊，你。唔係啊，唔好食啊！我以為佢會害你㗎，佢會搞到你病發㗎。你要信 Doctor 偉啊，佢先可以醫到你。我係勁峰啊，我唔會呃你。你唔可以食佢啲藥㗎。你係邊個啊？我係你個仔啊。邊個啊？我叫朱基啊。朱基啊，係魔幻象嚟㗎。我個仔叫葉劍鋒啊。我都係你個仔嚟㗎，媽咪。係我諗出嚟㗎。我今日咧翻屋企，我見到朗晴睇電視，我打爛晒個電視啊！我又見到佢喺房度走出嚟。邊個係真㗎？邊個係真㗎？我唔知，我分唔到，好驚啊！係啊，媽咪。唔知啊，我分唔清楚嘅，我分唔清楚邊個係真嘅，邊個係假。再出嚟，你搞癲我媽啦！媽，望住我，你得一個仔，叫葉勁鋒。呢個世界冇豬機啊！你要信我，信多頭，你病先好得翻。信我，媽。不相信別人，怎可教出我心？將一位真我籠裏囚禁，誰有妄想走近？不相信未來，才埋沒感情，不稀罕去被愛。如何避免沒有大結局，有傷害？其實我期待着愛情相當固執，太小心還是太聰明，偏偏錯失。怕是誰成為習慣地天天對着，放不開才突發消失。承認我提防着自成一天變質，自信心頭上有光環，始終破黑帶着痛，長期在變。